而佢就係我細佬 George， 佢就係豬太太，佢係豬先生，我係 Peppa。George 的朋友 Peppa 同佢啲朋友喺遊樂場度玩。Peppa、Susie 仲有 Danny 喺度玩氹氹轉。你哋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係咁，開始啦！轉快啲，轉快啲。咁好啦。George 太細個唔可以玩氹氹轉，佢喺度打緊千秋。Rebecca 佢嚟咗，仲帶埋佢細佬 Richard 嚟添。大家好嘛？好嘛？我可唔可以一齊玩氹氹轉啊？跳上嚟啦 ，Rebecca。我哋今次要轉得好快好快嘅。Richard 都好想跳上去玩氹氹轉。哦，如果 Richard 上埋嚟，咁我哋就唔可以轉咁快啦。Richard 可以同 George 玩噶。Richard， 你想去同 George 玩嘛？唔想。George 有一隻恐龍，好似你嗰隻咁噶噃，我哋去睇下。George 同 Richard 嘅年紀一樣咁大。Richard 想睇下 George 嗰隻恐龍啊。恐龍。George， 可唔可以借隻恐龍俾 Richard 玩下？唔制。Richard， 可唔可以借隻恐龍俾 George 玩下？唔制。George 同 Richard 都唔想分享大家嘅恐龍喎。George， 如果同人分享玩具，好玩好多㗎。George 真係一個好乖嘅小朋友啊。恐龍。George 唔中意同人分享。Richard， 而家輪到你俾 George 攬住啲恐龍啦。Richard 亦都唔中意同人分享。你哋為咩事喊到咁大聲啊？每次 George 同 Richard 一齊玩，到咗最後都會喊噶。佢哋太細啦，唔識點同人哋一齊玩啊！做姐姐嘅教下佢哋點樣同人哋一齊玩啊！冇問題，我哋可以教佢哋堆沙城堡啊！好主意啊！我哋去沙池咯。George 同 Richard 中意玩泥沙。George、Richard， 今日我哋幾個一齊堆沙城堡啊！首先要將個水桶填滿沙，然後你哋就反轉個水桶，跟住就輕輕咁拍下佢。而家我哋拎起個水桶，成功咗啦！ Richard 整咗個沙城堡，成功咗啦！而 George 都整咗個沙城堡喎。見啦，一齊玩會幾開心噶。哦，弊啦，呢個遊戲進展得唔順利啊。係你細佬唔啱先噶，佢頭先整爛咗 George 嘅沙城堡啊！頭先係你細佬整爛我細佬嘅沙城堡先噶。喂，你哋兩個做姐姐嘅應該教 Richard 同埋 George 點樣和睦相處同埋一齊玩噶。冇錯啊，我哋係姐姐啊。而 George 同 Richard 太細個，唔識得點同人哋好好咁一齊玩。我有一個好主意啊 ！George， 你喺遊樂場度最中意玩邊樣遊戲啊？搖搖板。George 最中意玩搖搖板。搖搖板。原來一個人玩搖搖板係有困難噶。Richard 都想玩搖搖板。搖搖板，搖搖板，搖搖板。睇下 ，George 同 Richard 終於一齊玩啦！搖搖板，搖搖板，搖搖板，搖搖板。George 中意 Richard。Richard 都好中意 George 喎。George 同 Richard 都中意一齊玩啊！